游水個游字成日寫錯。今日我哋用一個有趣嘅故事幫你輕鬆記住佢嘅結構啦。呢個字部件好多，有啲人會將佢哋調轉晒。其實只要記住一個游水嘅情景就唔會搞亂啦。夏天到啦，小男孩準備去游水，游水一定要按順序準備。我哋由左至右慢慢睇。第一步，游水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要有滿滿嘅水，所以左邊就係3點水。第二步，啲水要裝喺邊度？就係一個方方正正嘅泳池，所以中間就係一個方字。第三步，小男孩戴住好似帽咁樣嘅泳鏡，呢個就係右上角嘅部件。最後好似一個乖細路咁跳入水度，右下角就係一個止字啦。水、泳池、戴帽嘅細路，由左至右排好，呢個就係游字嘅正確寫法。利用情景嘅先後順序去記，部件就唔會錯位。下次寫游字，記住呢個畫面啦。